歡迎返到嚟你哋心靈嘅樹窿，媽媽樹窿 Podcast。喺呢個窿裏面冇說教，冇批評，你可以暫時放低責任，放低煩惱，淨係同自己傾下偈。而家就沖杯茶唞唞，入窿嚟同我哋坐陣啦。Hello， 歡迎返嚟媽媽樹窿 Podcast， 我係 J 媽。Hello， 我係 Y 媽。Y 媽，我哋今日咧想心情對話一下喎。點解呢？因為咧好感觸啊！我哋咧嚟緊咧將會開正念教養第5屆啦。其實一路走嚟咧已經係第3個年頭啦。咁好記得啦，就係我哋喺上個月咧都仲係勁掙扎，要唔要開新一屆嘅課程。即係雖然我哋對外其實喺上年嘅時候已經公開咗話，我哋會3月會開㗎啦，會開第5屆㗎啦。因為都有啲媽媽問，咁但係咧我哋點解上個月咧仲會再去討論呢件事咧？即係好掙扎開唔開咧？咁唔係因為咧我哋驚冇人報名，又或者係驚個課程冇成效，而係咧因為我哋知道咧其實咁樣去支撐媽媽咧呢一個模式咧，其實未必能夠真係做到我哋嗰種想將正念教養推廣開去嗰種效果啊。其實都幾消耗嚇。係啊，即係我哋自己幾個啦，除咗我同你係主要呢個課程嘅帶領人之外啦，咁我哋另外2位成員其實都有幫我哋做好多幕後嘅工作。其實我哋都喺度諗，每次咁樣推一個課程，宣傳嘅期間又好，或者我哋好多籌備嘅工作，其實工作量對我哋嚟講都好大好重。其實我哋都真係好攰，好消耗我哋每個人嘅精神同埋時間。咁但係我哋冇理由媽媽蘇不嬲推廣就係我哋媽媽唔好自己內耗啊，唔好自己 burn out 自己。咁我哋冇理由4位創辦人就偏偏係即係做呢樣嘢，其實真係好矛盾噶嘛。咁我哋唔想咁，所以我哋喺舊年年尾我哋做一個檢討嘅時候呢，其實我哋都各自都有帶呢個問題出嚟。咁所以究竟我哋應該點樣繼續行呢條路呢？即係我哋係希望媽媽蘇同埋正念教養都係會繼續持續嘅成長同埋擴大啦。而我哋做得起嚟，唔單止我哋4個做得開心，其實我哋4個仲希望可以係做得舒服一啲啦，輕鬆一啲啦，但係又同樣有效咯，舒服得嚟係啦，都同樣係達到我哋原本嗰個理念咁樣嘅。係啊，其實呢話唔再去搞正念教養呢，我係充滿住不捨啊！原因係因為呢，你喺呢2年入邊呢，見到由第1屆開始喺我哋社群嘅媽媽呢，佢嘅進步啊，佢嘅對於做媽媽呢個角色嘅體悟啊，同我哋一齊同行嗰種關係啊，媽媽之間嘅關係啊，其實係令到人哋好感動㗎。大家喺呢個社群入邊咧，其實都成長咗好多啦，慢慢對做媽媽呢個角色咧，越嚟越有信心啦。呢一樣嘢咧，係令到我哋覺得正念教養咧，必須係要繼續落去嘅。但係咧，如果我哋繼續去以一個大課程嘅形式去支持媽媽嘅話咧，其實接觸到嘅媽媽咧，真係有限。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決定啦，就係做埋呢一屆嘅正念教養啦，第5屆啦，我哋咧會去轉一個新嘅模式嘅。冇錯，就唔係咧代表我哋正念教養會完全消失，而係咧用第2個方式、第2個模式咧，繼續去陪各位媽媽去行落去。咁大家可以密切期待啦，係咪？咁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咧分享多少少嘅，就係咧我哋2個咧喺過去2年入邊啦，咁亦都係陪伴住媽媽去成長啦。咁佢哋最卡嘅地方咧係啲咩咧？咁樣咁第一個咧，我想講咧就係原來咧媽媽們佢要由一個好專注揾教養方法嘅一個style 轉到去咧，原來教養要睇自己嘅喎，咁樣呢個位咧，呢個過程咧，原來係會幾不安。係啊，其實好多媽媽咧一開頭都好坦白同我哋講咧，佢開頭見到我哋係正念教養課程啊嘛，咁課程一定係有答案噶啦，最好梗係個媽媽咧都好想咧有解決一切育兒問題嘅答案嘅。
好正常。我諗即係我同你當初其實都會係咁，咁所以佢哋咧就想報我哋呢個課程啊，睇下有啲咩新嘅方法可以幫佢咧鬧少啲仔啦，少啲失控啦，時常保持溫柔啦，又識有界線咁樣。其實佢哋咧個個都好努力啊。點解我咁講咧？因為過去幾屆入邊咧，其實我哋嘅學員咧都不乏有唔同嘅專業啦，有啲咧甚至乎係老師啦，有啲甚至乎係社工啦，即係其實咧佢哋有各個唔同嘅專業嘅知識，有啲咧更加咧之後咧就話俾我哋聽，佢哋繼續進修，可能係學華德福教師嘅資格啦，或者係蒙特梭利教師嘅資格，所以咧佢哋對於教養嘅方法同方式咧係絕對唔陌生嘅。係啊，咁所以咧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咧，好似我哋課程吸引到嘅媽媽咧，都係一啲幾同頻嘅媽媽喎，就係開始覺得，咦，原來我學好多嘅方法咧，去到我自己嘅小朋友身上咧，我未必真係咁能夠用到出嚟嘅喎。佢哋開始明白咧，就係我哋想做好媽媽呢個角色啦，其實係要開始去內觀自己，唔再去問一個問題就係，咦，點解小朋友佢會有咁嘅行為嘅？而係開始咧轉向去問自己啊，咦，點解我咁怕小朋友嘅情緒呢？咦，點解我咁急想糾正佢呢？咦，點解喺呢個位我好似有一啲焦慮嘅？咁其實咧呢個問題嘅問法轉一轉呢，係我哋好唔習慣嘅一件事嚟㗎，因為你開始咧變咗就係。我哋以前好 focus 係，小朋友有問題，我要去揾方法解決。而家已經係會變成就係，咦，唔係喎，好似問題唔係喺小朋友身上喎，問題係我點樣去睇呢個問題喎。咁所以咧就好卡啦，因為咧市面上嘅教養方法好多，其實都係 focus 喺點樣改善小朋友嘅行為上面噶嘛，好少會話有一個好 concrete 嘅方法教你點樣去內觀自己噶嘛。同埋咧，我想講咧，要去轉呢個內觀嘅模式咧，其實咧正中咧人嘅嗰座脆弱嘅弱點啊，就係由原本話問題就係你嘅問題，對方嘅問題，轉向係我自己咁樣，人咧係會走入一個咧防衛嘅心態，就係覺得咦，我冇問題噶，因為我哋習慣要 strong 起來，武裝自己，所以咧要打開我哋呢個心嘅門咧更加難啊，同埋更加迷茫，唔知點做，因為市面上咧好少呢啲咁嘅方法教媽媽向內去揾答案。係，而呢種向內揾答案呢，亦都唔係一啲 quick fix 嘅嘢啦。唔係話我今日話俾你聽，哇！你要點樣去內觀自己呢？你聽日就突然間哇睇到晒自己點解以前過往嘅模式啊，我點樣會令到小朋友或者我點樣會有呢種焦慮啊？唔係一朝一夕能夠突然間明白噶嘛。所以喺我哋嘅社群入邊呢，我哋一路陪住媽媽啦，其實就見到佢哋咁樣慢慢咁樣進步起嚟咯。同埋咧呢一種嘅轉向咧，係更加人人唔同，更加冇 model answer。我哋每個人嘅成長背景啦、屋企嗰個環境啦，或者係我哋嗰個性格導向咧，其實完全都唔同，更加冇一 set 一樣嘅答案去話俾你聽。係啊，我好記得咧，就係曾經喺我哋社群入邊，亦都有一位媽媽分享過啦，就係話覺得好迷失，即係進入咗一個低潮期啊！覺得點解覺得自己好似上咗咁多堂啦，都仲未係見到自己嘅進步啊，好心急啊，好想快啲去進步啊！而呢個咧就係第二個佢哋成日卡住嘅位啦。係啊，就係佢哋好心急想快啲進步咯，因為媽媽好錫小朋友嘛，亦都咧好想快啲咧，哇！講到親子關係連結啊，嗰啲畫面啊，咁哇，好想快啲達成啊！咁所以其實呢個卡位就係我哋好多時咧太習慣嗰個進步咧係線性啊，就好似我上咗堂，然後我好乖咁樣做晒你哋講嗰啲練習啦，然後咧我馬上就會見到個改善噶啦，然後我就搞掂啦，咁樣樣完咁樣樣啦，就咁。但係我想講咧，教養並唔係咁樣樣嘅，其實佢係一個循環嚟嘅。我哋不停咧，可能係翻去同一個問題嗰度。我哋可能係不停練習嘅時候咧，每次進步一啲，但係咧隔咗一段時間，嗰啲舊模式咧，佢又會翻嚟探你嘅。係啊，而呢個過程咧，如果冇一班人去陪住你嘅話咧，其實咧好容易真係會喺半途而廢咯。因為你會覺得，咦，我明明學咗，我又練習咗，我做咗，今次得㗎喎，點解我下次唔得嘅？即係會即刻好打擊嗰個自信心。
因為做媽媽其實唔係考試嚟噶嘛，其實日常生活嗰啲問題嗰啲觸發點其實係會反覆出現噶嘛。咁所以每一次嘅觸發其實有機會就係去揭開更深嘅一層啊。有陣時我哋以為自己已經搞掂咗喎，但係到有一日咧，突然間又喺同一個位好似又跌到咁，嗰種挫敗感咧其實係令人好唔舒服嘅。咁所以點解咧我哋會好想做一啲係深度陪伴嘅社群咧？唔係嗰種話課程跟住咪通常會有個 Q&A 嘅，俾啲媽媽問問題，跟住然後就答啦，你咁做啦咁樣。我哋唔希望去做一種 quick fix 嘅社群啊，我哋希望係做一種陪伴嘅社群，因為我哋知道咧成長其實係會行兩步，又可能又褪一步，行兩步又褪一步，其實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咯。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陪伴就非常之重要啦。好，跟住咧，我哋就嚟到咧第三個卡住嘅地方，就係靜唔到落嚟。咁其實靜唔到落嚟咧，我哋喺之前2集嘅 podcast 都有提過噶啦，就係咧我哋咧好怕去處理小朋友嗰種嘅無聊啦，我哋亦都咧好怕去處理自己嘅嗰種嘅靜落嚟啦，因為一靜落嚟咧，嗰啲內在批判嘅聲音就會出嚟噶啦，就會話咦，我哋做得唔夠好啦，輸在起跑線啊，等等等等，嗰啲嘅不安同埋恐懼咧，就咁湧現到咧，我哋咧更加揾多啲嘢做啦，安排多啲節目啦，睇多啲書啦，報多啲課程啦，唔俾我哋自己停落嚟嘅。係啊，因為揾嘢做絕對係比面對自己更加容易啊嘛。好似因為頭先我都有喺第一個卡位嗰度都有講過啦，其實我哋要去將個轉向望向自己咧，其實真係要面對人嗰個弱點，天生嗰個弱點啊嘛。咁如果你仲要係逼我特登製造呢啲靜嘅空間去望向自己，更加唔情願啦，更加會有一種嘅內在保護嘅機制，就話我更加排密啲啦，我而家點空間，我咪唔使諗咯。係啊，咁所以我哋喺成個呢個正念教養呢個旅程入邊啦，先都講過向前2步又會褪後1-2步啊，或者褪後幾步咁，所以嗰個陪伴咧就真係好重要啦。而多啲嘅紅路嘅媽媽支持底下、鼓勵底下，等我哋去願意去讓自己咧去建立一個新嘅模式，就係俾自己靜落嚟，哪怕只係嗰5分鐘。係啊，所以最重要嘅其實並唔係我哋入邊嗰啲內容咯，而係嗰個社群咯。呢個亦都係點解咧？我哋做咗一個決定啦，就係第5屆嘅正念教養課程咧，會係最後一次咧完整90日嘅大課程啦。咁喺年尾討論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反思啊，就係如果正念教養咧，佢只係維持一個課程嘅話咧，其實咧佢就變咗係停止成長咯。我哋咧唔希望咧佢淨係會係一個課程，我哋一路去做第6屆、第7屆、第8屆。其實我哋係諗得更加大，我哋想將正念教養變做一個文化，變做一個社群，變做一種咧媽媽影響媽媽一種有滲透嘅力量。咁所以咧喺轉型之前咧，我哋希望咧可以將第5屆呢個最後一屆啦，好好咁樣去完成啦，令到我哋呢個媽媽嘅社群咧有更大嘅能量。而呢個能量咧就係支持我哋咧日後咧轉型去呢個社群文化嘅一個好重要嘅基石。係啊，因為90日嘅深度咧，其實真係能夠改變一個人嘅。所以咧，今屆加入嘅媽媽咧，就會同我哋一齊咧，成為正念教養呢個文化嘅核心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咧之前已經心思思，其實觀望咗幾屆噶啦，咁今次咧你就真係唔好錯過我哋最後一次完整90日嘅蛻變課程啦。坦白講咧，我哋呢一個90日嘅旅程咧，真係唔係適合每一個人，但係佢咧係非常之適合咧，願意慢落嚟啦，願意面對自己嘅媽媽嘅。如果你已經走到去呢一個位置啦，開始我會開始識得有意識去內觀自己，但係我感覺咧都仲係覺得有一啲唔穩陣啦，有啲不安啦，亦都希望有人同你一齊同行嘅話咧，歡迎你參加我哋嚟緊咧3月18號舉行嘅一場正念教養嘅 live。咁我哋咧會好清楚咁樣咧話俾大家聽，我哋喺第5屆嘅正念教養咧會點樣陪住你一齊行嘅。唔係咧教你變得更加好啊，而係咧陪住你變得更加穩啊。咁我哋1於3月18號見咯。
好啦，今日多謝大家嘅收聽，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逢星期三一齊入嚟樹窿傾下偈，講下點樣喺混亂嘅母職生活入邊揾返力量，揭一揭，重新出發，一齊學習做一個唔完美但係真實嘅媽媽。